香港街坊住喺葵江新城嘅核心區，養老係幾咁方便。廣州18號線啊，呢個南中城際呢個葵江道站啦，咁就係我哋樓下嘅。咁呢一個項目咧係中山108天譽，係啊，就係呢兩棟係40年產權嘅，買一層送一層嘅複式樓嚟嘅，面積咧有47方到73方，都係主打細則為主嘅。呢度嘅開發商咧係香港嘅旭日集團同埋我哋中山嘅富源集團，呢兩個強聯手合作開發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108天譽嘅呢個泳池嚟嘅。呢度第2棟嘅毛坯已經收咗樓啦，大精裝嘅咧係今年嘅8月份收樓。第3棟咧，目前咧我哋毛坯收樓就係今年年底收樓嘅，有精裝有毛坯有得揀嘅。呢個大門入嚟咧就係108天譽嘅大堂啦。呢個交樓標準就係咁樣嘅。我哋呢個電梯咧都係一個奧德斯嘅一個牌子啊。呢個單位咧係55個方嘅，係買一層送一層。1樓都係餐廳同埋客廳，2樓咧都係睡房。咁望到呢啲咧拎唔走嘅都係一個交樓標準，拎得走呢啲就冇噶啦。咁我哋廚房、衛生間呢啲固定物都係整好晒嘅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唔限購嘅，大陸香港人都係可以任買嘅。係啊，你買幾間買幾層都可以，投資自住都好適宜啦。你出租嘅話咁細則，樓上呢度都有2間房，裝修好晒。咁作為一位香港退休人士咧，過嚟中山呢度養老居住，係啊，一個咁個單位落嚟，先總價60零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我哋呢個盤咧有成幾個面積嘅。咁細嘅有47方，大嘅去到70幾方。係啊，我哋再跟住鏡頭去睇下隔離嘅單位。我哋呢個單位就係62方嘅，係一個670尺嘅單位嚟嘅，係2房2衛嘅單位。係我哋1樓咧係一個建，咁我哋1樓嘅面積咧係62方，2樓係全贊送嘅。呢個戶型係朝北向，係望翻花園園林嘅。咁呢度咧，1樓可以做個書房，或者做個趟門，做多間房，做3個房都 OK 噶。咁我哋呢度呢個廚房就會大啲啦。到時咧可以做個趟門喺呢度，做一個趟門嘅廚房。咁呢度有個生活露台。咁樓上2間房。我哋呢度嘅單位咧都係可以選擇毛坯同埋裝修。咁我哋如果裝修咧，呢啲咧就係一個裝修標準嚟嘅。咁除咗空調同埋床以外，拎得走嘅就冇，其他啲固定物都全部都係有嘅。呢一間房就夠晒大啦，係啊，3邊落床。咁呢度仲係配埋一個主衛嘅。我哋想到實地睇樓嘅朋友，可以點擊我頭像有我電話，到時可以打電話俾我。